嗱，一行過廣醫門口咧，就已經係大可以飯店嘅啦。再不得資料咧，原來對面就係吳義居啊！港式茶餐廳就咁快靚正㗎啦，講咗冇兩句啫，已經上咗嚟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話說咧，上兩個星期啊，我咪過嚟盤福路呢度直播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口係快，就話大可以咧就已經執咗笠㗎啦。咁啊，及後還好啊，有位觀眾就提醒咗我，其實咧大可以係冇執笠嘅，只不過搬咗地方。咁啊，但係當時咧就有另外一位觀眾話想我過去嗰邊望望佢啊咁，但係我已經過咗對面馬路啦。咁對面馬路咧，大家都知道人民路過馬路就好囉嗦嘅，咁我就偷咗下雞，就冇拍攝到。今日呢條影片我就翻過嚟呢邊拍攝一下嘅。嗱，話說咧，有睇早幾日直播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我老婆咧就身體抱恙啦，可能佢太繁忙嘅佢嘅工作，咁咧今集影片亦都係我自己一個人出嚟拍攝嘅。咁啊，我哋要揾嘅地方咧，應該就係630號人民北路630號啊。嗱，一條東風路咧，就將人民北路截開咗，變成呢一邊。咁啊，通常人民路咧都係好繁忙車輛嘅，但係突然間嚟到人民北路呢度咧，又變得突然間安靜起身。咁啊，今集影片如果我睇完人民北路呢間屋之後咧，應該會翻去中山六路嗰邊啊。咁啊，最後咧會翻去公園前嗰度嘅。咁啊，嗰度羽毛街3個地方。我哋先揾咗第一個地方先嚇，630號，見到我喺面前已經係614號啦。咁應該係行前邊少少就係㗎啦，應該真係好近嗰個大可以依家嘅位置。我哋順便入去門口睇下大可以而家變成點啦。大家唔好嫌我沉氣啊！話說上次咧，我咪去到少年宮門口側門嗰度啊嚇，咁啊冇行到過正門嘅。當時我就話佢整緊啊咁，有幾個因素嘅，一係真係整緊，第二咧嗰日時間比較緊迫，所以冇過去。今日可能我會喺前邊過完馬路，再過去少年宮門口望一望嘅咧。嗱，嚟到呢個真視美眼鏡啊，1990年啊，已經係616號啦。咁啊，630號應該再行前少少嘅啫。咁啊，再換個角度睇下嚇嗱，譬如好似附近好多樓宇咧都有加裝電梯，呢個好似唔係加裝電梯嘅喎。行前少少先。嗱，證實到啦，呢個係加裝電梯嚟嘅。行到嚟呢個角度就睇到嘅，零零舍舍有唔同嘅。咁好多觀眾咧都想話叫我揾下以前佢住嗰個地方有冇加裝電梯啊？冇問題㗎，好簡單嘅啫。快啲行啦，應該喺前邊無耐就到。喺我右手邊咧，已經係618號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行入去裏邊啊，都係廣醫嘅一部分嚟嘅。嗱，一行過廣醫門口咧，就已經係大可以飯店嘅啦。大可以飯店啊，而且咧，佢除咗呢一部分之外咧，隔離嗰棟樓都係佢哋嘅。即係講明咧，上次我行過嗰啲咧，話佢啲生意唔掂啊，假嘅。如果唔係點會2個位置都有啊？係嘛？咁啊嚟到呢個鐘數啱啱夠5點，咁啊冇客人亦都正常嘅嚇。下次一定要同個老婆過嚟呢度試下先得。快啲揾屋啊！廢話少講啊！我係特別長氣嘅，係嘅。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應該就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啊，640號唔知會唔會喺呢度入去啊？我哋先睇咗呢邊先，呢邊就係啱先所講嘅大可以啦嚇。咧幾多位係嘛？好生意啊！我哋喺呢度轉入去望望佢，因為咧啱先我估係應該啱先嗰個叔轉入去嗰個位置嘅。我睇見哇，面前呢間屋咧都幾有歷史喎嚇。再嚟呢度就轉咗入嚟小區裏邊，暫時我未睇到門牌，不過咧我就睇過4方堂就應該係差唔多噶啦。觀眾所描述啊，佢係一棟幾個門牌嘅屋嚟嘅，從626號到640號嘅。咁啊4個單元嘅。咁啊我哋面前呢個咧已經係628號噶啦，就係呢種我睇上去似係
70年代嘅屋嚟㗎嚇，有唔短嘅樓齡㗎啦。通常呢種樓咧好難加裝電梯，幾個原因。第一個太舊啦，冇乜價值；第二個咧，因為佢太矮啦，又係嗰句冇乜價值啊。咁至於呢度咧停車係極為方便嘅，就係你中意點停就點停得㗎啦。不過咧好多車都俾人貼咗紙話你係唔可以停喺呢度㗎，咁樣好搞笑啊！再睇下呢邊啦，嗱呢邊就430號啦，430號啊！再 pan 上去睇下，同啱先一樣，都係隔離428號嗰種樓房嚟嘅。嗰陣嗰啲屋咧都係咁樣㗎，自己一個套間裏邊，咁然之後咧露台係公用嘅，咁有啲咧就可以擺一啲花草樹木啊咁樣咯。我入到嚟呢度發現咧，呢度嘅樹木夠多。通常咧又係老婆教我啊。通常點樣判斷一個小區係新定舊咧？你睇啲樹就知啊。呢啲咧絕對唔係話近呢幾年先至種上去嘅，大話20-30年，甚至乎老過我都唔出奇啊，係嘛？咁換言之，呢度呢啲住宅樓啦，肯定亦都係好有歷史啦，係咪？左邊就係觀眾所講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至於右邊呢棟屋咧，零零舍舍新淨啲嘅喎嚇，連嗰啲排水管咧都換過㗎。咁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呢邊有啲咧仲有防盜網㗎。啱先我哋觀眾所講呢棟樓咧，即係至少我喺呢個角度望上去啊，我就見唔到防盜網咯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又不得不再提一下嚇。上次咧我直播嘅時候亦都講過，蒙地卡羅西餐廳仲有做緊嘅，1991年開業至今。我咧就非常幸運地係一次都未曾經入去食過嘅。之前同老婆拍拖嘅時候咧，有溜過佢嚟嘅，佢係嫌貴，咁梗係啦，嗰陣嘅收入真係大可不必啦。睇下依家嘅價錢啦，門口都有寫住價錢牌啊，139蚊就雙人餐，有啲咩食啊？薯條啊、牛扒啊，各種啦，係嘛？再嚟下午茶餐都有㗎，經濟20蚊有找最平，甚至乎下邊呢個28蚊下午茶獨享啊，燒雞半隻拼薯條28蚊咋，仲要有嘢飲㗎噃嚇，甚至乎午市啊28蚊啊，意大利麵啦，又或者炒飯各種都有。下次等個女心情靚嘅時候，帶佢過嚟試試。經過不遠嚟到少年宮門口喎。我啱先仲話整地鐵封咗添，原來係冇嘅。我又講錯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不過咧，確實前邊係整緊地鐵嘅，應該係流化湖公園門口嗰度啊。整啲地鐵咧搞到亂七八糟。少年宮，大家以前有冇嚟過少年宮啊？呢個廣州市少年宮，咁咧就我都有去過嘅，細個嗰陣，不過就去翻仙湖街啊，好似係嗰個少年宮，越秀區少年宮啊，呢度我未嚟過嘅。好，咁之前直播咧欠咗幾位觀眾嘅地方咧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正式進入今日影片嘅主題啦，就係有另外一個觀眾咧，佢要求拍攝中山六路99號。咁呢個地址咧，我諗我都唔需要再揾地圖啊，好容易揾嘅啫。大概我估近中六電腦城吧，大概係嗰個方位啦。咁實際具體位置咧就去到再講。你睇下我哋而家呢一輩咧，嗰啲阿爸阿媽啊，都係咁樣湊細路仔嘅。上一代咧，咪我哋阿媽嗰個年紀咧，都係好早收工嘅，收完工咁咪湊我咯，係嘛？有時間嘅。咁但係到呢一輩咧，啲阿爸阿媽翻工時間越嚟越長嘅，又或者去到好遠嘅地方翻工咧，好多時候啲老人家帶唯一一個好處就係嗰啲小朋友咧，嗰啲廣東話非常之叻。包括我自己都係啊，我個女啊，啱出世讀幼兒園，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到讀小學咧，都係我阿爸媽湊嘅。咁所以咧練就咗佢嗰陣嗰啲粵語咧 OK 嘅。
我哋穿過東風路，又翻嚟人民北路。咁話說咧，今日係國慶節假期嘅第一日啊，咁咧就第一個翻工日，但係今日係星期六嚟嘅噃。依家嘅氣温咧係28攝氏度啊，咁對比前幾日咧已經涼爽咗好多啦。聽講咧過多2日，好似話聽晚啊又有冷空氣，係啊，北方已經凍到噓噓聲啊！我哋又翻嚟中山6路，我而家左手邊咧係240號啊，喺後邊咧已經係中山7路噶啦。咁啊99號應該大概我估去到海珠中路嗰個位置啦，大概啊嚇。咁啊應該對面馬路嘅，因為呢邊係雙數 number， 嗰邊係單數 number 啊嘛。我哋喺前邊過馬路。好，咁啊翻嚟西門口地站口啦嚇，咁咧百歲西餅係277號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睇嚟要過咗海珠中路好多先得，可能會去到惠愛雞咁滯咧。經過不斷咧，就終於揾到啦。而家99號啊，已經變成呢個上交上深，即係賣嗰啲乾貨啊、海味嘅地方啦。咁睇見都幾多嘢賣嘅喎。我哋過對面馬路睇下先。咁對面馬路咧，其實就係惠吉西嘅啦嚇。我哋喺前邊過馬路，過對面再影一影。咁然之後再不得資料咧，原來對面就係吳義居啊。係啊，又喺呢個角度望下吳義居啊嗱。一位忠實觀眾講佢喺呢度住過嘅，1、2、3層半嘅，上邊咧係應該係加建嗰個天棚嚟嘅，咁而且咧見到有開門，但係啱先咧我經過嘅時候咧見到啦，其實上唔到去，而且喺呢個角度見到咧都已經熄晒燈咯，應該今日都係冇開放嘅。我哋過去對面睇而家嗱，我哋又過咗嚟馬路對面啦，喺我哋面前中山6路52號吳義居啦，咁馬路嘅正對面咧。就係中山6路99號啊，大概個位置咧就係呢一棟樓嚇。咁我睇上去咧3層樓高，上邊咧係冇加裝天台嘅，咁1、2、3層樓高。暫時睇上去咧似係冇人住嘅，因為通常如果你有人住咧係會有加裝冷氣啊嘛，譬如好似隔離呢一間咁幾鬼勁個冷氣機係嘛。咁外牆咧嗰啲窗啊都係好古舊嘅，3樓嗰種咧係後期加裝嘅。因為點解我知道咧？喺以前啊，我有一個好要好嘅女同學咧，讀初中嗰陣啊，就喺呢度附近住啦。咁至於細緻到邊間屋，我真係唔知啦。係喺呢一剎嘅，唉。我哋咧又入翻嚟連新路啦，觀眾咧就有講過嘅，佢話咧喺洗手間嗰度入去嘅。咁咧而家呢個洗手間咧就勁啦，已經重新整過，甚至乎唔知算唔算都係廣州其中一個最靚嘅洗手間啦嚇。觀眾要求嘅地方咧，應該就喺前邊呢度轉入去嚇，因為一轉入去咧就係羽毛街嘅。嗱，至於我講話嘅嗰個牛腩麵啊，就係呢檔啦。不過咧應該趕唔切食啦，因為咧除咗我而家拍緊呢一集以外咧，仲有一個地方要去，又係喺呢度附近嘅。我哋行咗呢度再講。羽毛街好簡單啦嚇，呢度易揾啊，都係越秀區呢度易揾。一入去就係文貴里，呢度比較黑啊。觀眾咧就有講過喺呢度咧係有棵木棉樹嘅，咁啊到呢個時節木棉樹就梗係唔會開花嘅。至於係咪呢兩棵咧，我就冇辦法證實啦。呢個榕樹嚟嘅。好嗱，我哋再喺呢度行下，呢度就亦都係文貴里，咁啊應該係一條掘頭路嚟嘅。睇下呢邊啲屋就有趟木籠屋㗎。其實咧喺越秀區啊並唔常見嘅有趟木籠屋。咁同埋咧，大家以為而家天色好暗啊，只不過啱啱過咗6點嘅啫。係啊，而家廣州嘅天色咧已經好早暗啦。哦，真係掘頭路嚟啊！
行唔到啊！呢度封住咗，換個角度光猛啲，再睇一睇啦嚇。左右兩邊咧，呢啲屋咧都係民國時期嘅，睇上去嗱，譬如左邊呢一種咧，甚至乎可能係再更早嘅。至於右邊呢啲咧，就肯定唔係民國㗎啦嚇。我估60、70年代啦。咁啊，正如我剛才所講啊，我喺我入嚟嗰個位置咧係有2棵樹嘅啦，即係呢一棵啊嚇，可能太暗大家睇唔清楚。唔似係木棉樹咯。我哋兜個圈呢度咧又有路入去嘅，不過咧都係掘頭路。咁啊，至於我右手邊咧係一幅牆啊，已經拆咗，可能以前都係有居民住嘅地方啦。咁好啦，我相信文貴里呢度咧同以前已經面目全非啦。不過當然啦，另外一邊啊御武街嘅，其實都幾旺嘅。我哋就沿住呢條路出翻去啊。呢度係有人住嘅嗱，譬如我右手邊咧已經有裝修緊嘅。咁啊呢間屋咧，我相信都係有人住啊，加裝咗呢個不鏽鋼門，咁啊反而仲用緊呢種冷氣機啊嚇。文貴里，想唔到咧一出翻去就已經係咁熱鬧非凡嘅北京路啊，各種啊。咁啊至於面前呢棵應該都係榕樹嚟，而唔係木棉樹嚟嘅嚇。而家咧天色越嚟越早黑啦，我真係要行快啲先啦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解放中路啊，啱啱過咗中山六路嗰個交界啦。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喺大新路同埋解放中路交界嗰個位置嘅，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就到噶啦。好似係叫富通行啊，死啦！點解我未聽過嘅咧？真係懶叻嘅，平時都係又話自己喺呢邊大，又話成咁樣樣。我哋去到再講，大概我估到係邊個位置，因為有一次咧，我喺一德路直播嘅時候咧，曾經去過嗰度行過下嘅。哇！天色已經越嚟越暗啦。咁啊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就應該喺我嘅正前方嘅啫嚇，但係咧呢度已經拆晒啦。不過我都知道應該係入得到去嘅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哇！隔離咧已經變成咗一個工地啦，但係54號我喺地圖上邊查到仲有嘅仲僅餘少量嘅燈光入去睇睇佢啦。今日呢集咧實在拍得太長啦。呢個叫悅和新街，繼續往前行。哇！路面咧都已經係凹凹凸凸好難行嗰種啊！我哋入嚟呢度睇睇先，隔離咧就係一個大工地啦。大工地一入嚟，繼續如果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會翻到去起義路大南路嗰個方向噶啦。咁我見到左邊仲係寫住灰巷嘅，揾咗幾個地方都揾唔到，都仲係停留喺灰巷呢度啊。但係咧，根據地圖顯示啊，係正前方呢度呢條巷仔往右轉啊，但係嗰度咧已經拆鬼晒噶咯喎。真係實在神奇啊嚇！我哋行翻出去往右轉已經係一笪工地噶咯喎。就係呢個啦，一笪工地啊！我諗咧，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已經變咗工地啦。呢度行入去亦都係工地嘅一部分咯。嗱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德勝旗牌就喺我嘅左手邊。咁我嘗試睇下呢條巷仔行入去啱唔啱啦？又係嘛？呢條巷仔唔知啱唔啱咧？柳暗花明又一村喎。不過應該咁我諗真係呢度已經係拆咗啦。我哋再行翻出嚟呢度睇下嚇。我係一個唔死心嘅人嚟嘅。我哋再睇下地圖啊嚇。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我喺呢度往右轉，行前少少，呢度咪有個人行天橋嘅，係嘛？人行天橋啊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但係咧已經變成咁咯喎。哎呀，我再查個資料啊嚇。喺我哋面前呢度整緊呢個咧叫解放中路安置房項目，唐宋遺址咁交關喎。就係面前呢個啦。咁好啦，既然嚟到呢度咧，我諗呢個今日呢個幾乎係完美嘅揾屋之旅咧，亦都差唔多要結束啦。咁我亦都越嚟越肚餓啦。我哋沿住呢條路一直行翻去揾嘢食啦。喺呢度往右轉咧，就已經係大南路嗰個方向噶啦，起義路嗰個方向噶啦嚇。咁食咩好咧？等我諗諗先嚇。
啱啱經過惠福東路咧，發現永然唔算多人，咁我哋入嚟呢度食啦。港式茶餐廳啊，嗱我叫咗3樣嘢食嘅，煎豬扒、咖喱豬扒、煎蛋飯啦，勁啊嚇！咁啊再嚟就係凍檸茶同埋紫菜湯啊，哇好長啊！蟹粉魚餃拼墨魚丸紫菜湯，咁然之後咧加嘢飲咧係淨係加3蚊嘅啫嚇。嗱呢間茶餐廳咧就不得之了啦，嗱大家睇下呢度啊嗱，始創於1996，首次將茶餐廳文化帶嚟廣州啊！好咁快手，太好啦！咁我真係唔記得咧，佢第一間分店喺邊嘅，因為咧其實我咧就中意隔離檔多啲嘅，都係佢哋噶嚇。榮豐泰國菜啊，咁啊港式茶餐廳啊，梗係要飲杯凍檸茶先啦，係嘛？嗱又同大家讀下餐牌啊，即係真係五花八門，乜都有啊！又有燒味啦，又有碟頭飯啦、咖喱飯啦、紫菜湯。嗱我就知道咧。就算其他嘢唔食咧，嚟到呢度必選一定係墨魚丸紫菜湯嘅。咁咧上次我試過一次喎，手打墨魚丸紫菜。今日咧我再細睇過蟹粉魚餃拼墨魚丸紫菜，咁梗係多啲嘢食好噶嘛，係咪先？甚至乎碗仔翅啊，各種都有嘅嗱，仲有撈丁都有啦。咁我就要咗個咖喱飯。至於嘢飲方面咧，一如以往啊，我認知嘅港式茶餐廳都係有呢啲嘅啦，奶茶啦、凍嘅雜果賓治啊、凍檸賓啊，全部都係有。咁同埋咧，我啱先烏水 Sir 啊，因為佢呢個凍檸茶咧係如果你單點咧係要20蚊嘅，但係原來個餐咧係有羹嘅喎。哦，咁啊又慳翻幾廿蚊啊，10幾蚊啊！嗱，我認為咧，如果講到食蛋撻咧，一定要係港式茶餐廳嘅，佢哋呢度都有啊。配埋嘢飲有雞中翼23蚊一份，呢個係下午茶時段嘅。又或者咧，你淨係要3個蛋撻咧，係12蚊一份嘅。咁我認為咧，如果你要食雞白切雞咧，確實係廣州做得好過香港嘅。呢一點我相信好多觀眾都唔反對啦嚇。但係如果講到食蛋撻咧，一定係港式茶餐廳。雖然廣州都有好多唔錯嘅，但係始終香港嘅係好啲嘅，我認為普遍都做得幾好嘅。講下杯水先，呢杯水真係好啊！佢係有冰嘅。咁咧但係就唔算好多，係呢種碎冰嚟嘅。哇！我就係從呢啲咧愛上凍檸茶㗎啦。咁咧下邊咧檸檬足足有，我發現應該有5片嘅，但係暫時睇見4片啫嚇，都係中間呢部分嘅，啲味特別濃啊。再嚟一啲都唔會太甜嘅。有時候咧買嗰啲一樽樽裝啊，便利店買嗰啲咧好鬼甜啊，要自己另外加冰先得嘅。非常好嚇。等下我啲嘢食先。港式茶餐廳就咁快靚正㗎啦，講咗冇2句啫，已經上咗嚟啦。呢碗嘢咧就配料特別多。呢一個咧應該就係蟹粉魚餃啊。咁啊再嚟呢一個咧，應該就係大粒嘅墨魚丸啊！大家睇下幾大粒係嘛？飲啖湯先啦，呢個係紫菜湯底嚟嘅。好香濃啊！不過咧，我心急咗啲，有啲嘢嗱，佢唔同我哋去嗰啲咩味 X 香嗰啲咧，佢個湯底咧嗰啲係淡色嘅，呢啲咧係有色嘅，深色少少嘅。咁啊，裏邊有1、2、3，每樣各有3粒，同埋大量嘅紫菜啊！你睇幾大量？咁佢呢個咧係仲可以揀有麵嘅，咁啊好似加少少錢就得㗎啦。咁如果咧有時候lunch 嚟到啊，咁啊幾廿蚊整個都唔錯嘅。最好味就係咁食啦。佢有少少甜味嘅，咁啊當然以鹹味居多啦。係啊，仲有3條菜心，再試多啖湯先。甚至乎咧，我覺得咧，你淨係得啖湯咧，我都收貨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價錢梗係要平啲啦。接落嚟咧，試下粒墨魚丸。啱先咧，我要夾住，我驚夾唔住跌咗出嚟，咁咪弊啦嘛。所以篤落去幾鬼難篤啊！
夠晒彈牙，完完全全就係墨魚嘅味道。嗱，墨魚丸咧咬落去咧，係有一粒一粒嗰啲墨魚嘅肉㗎。咁啊，但係又唔算話好硬嘅，因為如果你過火咧，係會好死硬㗎。我好中意啊墨魚丸嘅。然之後咧，再飲啖湯。上次咧，我咪有一次直播，去咗東山口嗰間食嘅糕點，覺得好好嘅。其實我好耐未嚟過永盈食嘢嘅。以前咧都係嗰句，去隔離多嘅啫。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蟹粉魚餃啦，好交關喎，蟹粉喎，咬會唔會爆汁咧？蟹粉魚餃實在慚愧，第一次食。嗱，俾我咬開咗一啖啦。佢外表咧同埋啱先嗰個墨魚丸一樣係咁彈牙嘅，應該都係用墨魚丸咁嘅嘢去做嘅。但係重點咧係裏邊有爆汁嘅，佢唔會話咧一咬落去啊，然之後咧搞到你淥親條脷嗰種感覺係冇嘅。嗰啲蟹粉啊，但係咧你都係唔敢成個等落口啊，因為都有啲熱度嘅。但係咧嗰啲蟹粉好香濃，好香濃。然之後又再飲啖湯，啖湯先至係精華。再換一個角度睇下，裏邊咧好多呢啲蒜頭碎嘅，有啲芹菜碎嘅，呢啲咪嗰啲潮州紫菜湯都係咁做噶嘛。其實咧32蚊一份咧，真係唔算太貴，有咁多粒係嘛？圍到一粒5蚊雞咁攞個湯底咧係嘛？哇！啖紫菜仲未吞落口嘅時候咧，呢個咖喱豬扒煎蛋飯就送咗嚟，有一個煎蛋啦上邊，呢個煎蛋係全熟嘅。都唔係喎，佢又唔係全熟，但係就冇話有啲蛋黃流出嚟啦。再嚟有幾件薯仔面頭輕輕煎過嘅。嗱，我食過件豬扒㗎嚇，我搞錯以為雞扒。咁咧佢外表係好脆嘅然之後裏邊咧係切開一段一段嘅，咁你唔使再切過啦嘛，係咪？早知要雞扒啦。但係咧，我好中意佢啲咖喱汁啊，因為點解嘅？隔離就係泰國餐廳啊，係嘛？嗰啲咖喱汁咧好有，去到曼谷嗰陣味嘅。然之後咧，再配上一件薯仔。嗱，薯仔煎過嘅好處係點咧？就係你唔會話煮完之後咧，你肯定會擺啲湯汁咖喱汁度好耐啊嘛。佢就唔會話表面好似變咗粉糊糊咁嘅，咬落口咧都仲係有少少硬身嘅，就好似咧食緊一條好粗嘅薯條咁樣嘅但係點咗咖喱汁喎，係咪好正咧？再落嚟試下啲飯配埋呢個雞蛋咁樣食，咁樣啲米好靚啊！怪唔得人哋咁收咁貴啊！哇！佢豬扒呢邊咧係好脆嘅咧，呢個部分咧真係拍得住雞扒啊！咁啱先我自己嘅大意點錯咗嘅，還好。睇嚟咧有機會真係要試下佢嘅雞扒先得。我上次去東山口嗰度咧，我係試牛腩嘅，咁牛腩就夠大嚿咯，不過不失啦又唔算話好勁，唔係話其他地方揾唔到嗰種。呢個豬扒咧做得夠特別，呢嚿最脆嘅。